但係我唔知完成度有幾高，但係非常艱難，同埋係一個好大嘅特技費用，係講緊幾千萬嘅特技費用。我話如果你要做決定，即係我哋為呢一刻攞，我哋即刻搶都攞翻嚟，一定要同佢解決呢個問題。如果唔係唔使上。我話就算你話喺呢家呢刻要決定，因為你擺咗幾年啦，你再唔搞係你第時即係你有另一選擇，有得等佢，即係等佢解決佢嘅問題。係啊，你冇得等。我話已經等咗2年，冇得等啦。跟住老闆話嗰排啦，我話即係嗰陣時咪即刻去搵錢。即係因為預咗你會搞，你冇搞，咪呢個錢係冇喺度嚟噶嘛。跟住即刻用佢嘅方法去搵錢，都係一步一步搵啦。咁我哋即刻攞翻嚟重新 organize 所有鏡頭2000幾3000嘅重新 organize， 卡晒所有國內嘅公司、韓國嘅公司分開咗，分開咗15定16間，就做呢幾次嘅鏡頭。半年之內要完成佢。哇！呢個真係好，因為要好大經驗啊！呢個好大經驗喎，即係你我從一個唔識特技嘅人去注意呢部戲拍，到後嚟遇到呢件事，到我得翻半年時間，我點樣 organize？ 雖然當然有好多人幫我手，點樣 organize？即係需要知道特技係點做，都要啲人哋點分，跟住遇到公司與公司之間遇到一啲咩問題，原來唔得嘅就係支金光棒，原來你公司 modeling 你做咗出嚟，跟住去到呢個佢開唔翻呢個 access， 點解？因為有啲 plug in 佢冇理由，跟住係咪你可以創作就係條尾？原來大家做 fur 嘅 software 唔同，又唔同你個 fur 又唔係我個 fur， 跟住就係點咧？即係呢啲係好細節嘅嘢，但係當好啦，各自做啦條尾，點樣統一先？喺個畫面度點樣統一先？即係原來你有幾萬條毛，原來佢爭緊5000條毛，你點啊？吹嗰陣大家吹嘅方法又唔同，即係你好多呢啲原來好多細節嘅，我嗰一刻呢半年係急速成長喺特技片度。亦都導致後邊我拍特技片就話我。拍特技片得一個 concept 俾自己就係唔好信特技，能夠現場拍幾多就拍，係拍盡佢先，拍盡佢先，即係你唔可以所有嘢靠特技唔得㗎。即係我話原來係咁後邊就好啲咯。所以城寨嗰個經驗就好有啦。嗱，智齒你頭先話我點都要翻嚟，我殺破狼3都唔搞啦，我要搞智齒，係乜嘢令到你咁想搞智齒咧？即係嗰個我要翻嚟嗰團火係乜嘢咧？因為我好想翻香港拍戲啦，二來就係智齒呢個版權我唔怕冇嘅。其實智齒係好多年前5年前，即係我拍之前嘅5年已經買咗嘅啦。阿雷米好好咁用好平嘅價錢，就俾咗我一個朋友，咁我開跌翻嚟，一路都唔跌翻嚟唔成功。雷米自己又寫咗幾稿，一稿2稿，後尾又我大陸個編劇又寫過，翻嚟香港又傾過都唔係好得。到我真係決定我話，如果你問我最想拍，我都係想拍呢個嘅時候。跟住大家 OK 咁啊，翻嚟搞呢個。因為我好中意阿瑟同阿家棟嗰段關係。其實亦都係佢小說最留白嘅地方，冇乜點寫，因為主力係寫李信。咁但係我反而中意阿瑟同阿斬嗰段關係。咁呢個係我覺得我最有幻想嗰種基建之仇係一種關係，但係已經變成互相唔可以分割嘅一樣嘢。我記得當年競逐金像獎最佳女主角嘅時候咧，通常都好多唔同嘅對手啊，大家會覺得呢個，大家覺得嗰個，但係我覺得即係智齒嘅劉雅瑟係其中一個，我自己覺得毫無懸念去攞獎嘅。佢嗰種豁出去，同埋好似攞生命嚟到拍一套戲嗰種感覺，你係點樣發現佢係咪麥路人？因為麥路人支持佢咧，唔係嘅。拍完智齒先拍麥路人嘅。係啊，原來係嘅。係啊。反而咁因為智齒好耐冇出咗。咁其實係我決定要做呢個戲，咁好多人卡咗。其實香港我卡晒 Fish 阿譚啊，好多人啊，所有人都嚟卡過呢個 characters。但後嚟我都覺得好似爭啲力啦。後嚟我另外大陸國內副導演亦都幫我揾緊，後尾就揾到雅瑟俾我睇，就係《致青春》嗰場戲。跟住雅瑟依家個樣，咁後尾問翻雅瑟先知，原來係佢睇到個 post 話。揾演員係我係導演，跟住咁嘅戲香港，佢就自己 send 嘢，係啦 send 嘢俾人哋，自己主動 send。咁樣本身幫我睇完就係，我覺得我睇完《致青春》嗰場戲，我覺得有可能喎呢個女仔。跟住我就啱去北京，我就飛上北京，咁我就同佢食一個早餐，半個鐘頭到。咁我覺得應該係佢。其實冇乜傾過點啊，佢冇乜俾啲咩我睇。
或者係冇乜好內心嘅嘢冇，都好寒暄。但係我睇到呢個女人，呢個女仔係好想演，佢對於演有一種渴望。然後佢臨走有少扮唔經意一啲，佢應該準備好噶啦。我話係咩？準備好啊？好咪拍咯。咁你會覺得你好覺得我睇幾樣嘢嘅，我覺得一來我睇完嗰場戲，我覺得演技好好啦，係咪？好自然啦。另外就係個爆發力好強啦。另外就係佢嗰幾年嘅經歷，其實阿瑟經歷唔好，佢唔係有好多好大嘅角色做過。但係我覺得點解冇？我都會問點解冇嘅。我諗阿瑟自己都會問點解。我諗呢幾年係會令到佢會死命做呢個角色嘅件事。我係買緊呢樣嘢，因為演技我唔使擔心啦。但係我要一個學得你話齋攞條命去演嘅一個你可以放開晒自己去演嘅劇集。同埋即係類似當年發哥演 Mark 哥呢個角色咁咯，即係阿吳宇森將佢之前自己嗰種失意落魄擺咗落呢幾個角色，跟住阿周潤發亦都一路好好啦電視台，但係喺電影唔算係不得志，好多不得志，所以大家都用一種盡地一煲。呢一次我真係呢一次雖然唔係不成功變成人，但係你嗰種火你係感受得到嘅。係佢嗰種即係你阿鄭保瑞你不嬲拍戲就係將個演員即係會吞到最盡嘅，而阿劉華瑟就係一個我諗其中一個啊。係啊，有魔打佢自己亦都個魔打發到好盡嘅一個演員嗰種，即係你嗰種成個嗰個角色俾人蹂躪或者係嗰種，我諗係因為佢呢個演員做令到你再push多啲，係嘛？都係可以 push 係啊，可以 push，即係你感覺到拍兩個你知道可以 push 呢個人。冇錯，即係可以摸定，即係有陣時佢都會拍到我唔想拍，跟住我坐一屆5分鐘，5分鐘第一個，跟住我唔得啦，我拍到個啦。即係你可以鋪上去，跟住佢微死地又埋去。佢要啲時間 pick up，即係你寧願坐，俾你坐。跟住你去到景度，你去翻嗰個位度，你坐到得，你話俾我聽，我去。係等佢。哦，你得先，但係點都要嚟講。有邊一場係要佢真係心力交瘁啊？筋疲力盡。見到啊，斬過死，就開槍打死人。好肉赤嘅，我係我都即係我自己睇到，即係唔係話咁樣鏡頭，我望到阿瑟嗰種演出嗰種嘢，其實我喺現場睇，我都覺得自己蹂躪緊呢個女嘅，但係我好肉赤嗰陣時，唔係放個戲放乜，我淨係放阿瑟，我都覺得好肉赤，但係我唔知，我就係我好似成個戲就係等緊呢個 moment，即係你解決咗件事，但係又冇解決，可能件事係最 worst， 但係呢個方法係解決呢件事嘅唯一一個方法。我唯有係咁做咯，得你就逼佢做呢個咯，即係佢唔知係5 take 啊，5、6 take 噶啦，可能第4 take 到佢已經好攰，好攰，因為我唔 cut 嘅，我話你未做完我唔 cut，我就話你做完咗我未必 cut，你做落去，你做落去，佢話做幾場我唔知，你演落去。但呢個肉赤感覺係啱嘅，可能即係對於因為觀眾都應該會有同樣，雖然佢未必同阿瑟有咁即係私交嘅感情，但係係應該係呢個角色係有咁嘅咁啦。係啊，但係有冇諗過唔係咁樣處理，即係唔係話最撚尾，即係你呢個係揀到你將嗰個由佢扮死阿斬哥呢一個，有冇諗過其他結局㗎？冇。真係嗰個，因為小說係咁嘅。咁但係我哋都覺得好啱。我唔知係咪啱，但係你覺得係咁發生，係咁發生，即係佢未必啱嘅。我成日都話有啲嘢係佢未必係啱，但係你覺得係咁發生。因為我哋人生都係啦，有咩嘢係啱嘅發生噶，永遠都錯嘅，但係佢就係咁發生。係就係咁，係會發生，係咪就係會發生噶啦呢啲事？係嗱，我想問一個問題就係話。呢套戲咧其實好不幸啦，喺個票房方面啦，好不幸啦。都知死緊。你覺得真係知死緊咩？唔係，都冇咁差。係啦，冇咁差。好啦，其中一個原因好多江湖傳說、眾說紛紜嘅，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我自己都知嘅，就係我真係喺嗰啲有啲翻版嘅或者機頂盒，好早呢度已經有，好早已經有。係啊，係咪真係影響咗個上映或者內地嗰種上唔到畫咧？
唔係，咁我哋上唔到畫就好早知㗎啦。點解啊？因為佢話審批唔過咯，審批唔過咯。咁好多理由咯。因為佢話佢哋會覺得個戲太污糟，即係當然啦，即係佢哋唔覺得香港係咁，佢哋唔覺得香港係咁，咁我冇得講。咁當然我哋好友好嘅，好友好地話，咁我哋算啦，咁我哋唔申請啦。咁呢個係一個，因為已經冇得救，因為已經好難改嘅，我唔會改個世界。我點會拍兩場日頭嘅戲會改得到成個方案？拍翻啲風光明媚啊、綠草如茵啊嗰啲係啦，好難，但係佢哋都知嘅。咁你話去到票房係咁，我你翻係一個問題，即係自己都好，唉，我都覺得好對唔住公司。即係你當然有電影節係好好嘅，但係又喺個，因為嗰陣時疫情嘛，你全部電影節都係網上噶嘛。就算我去 Berlin， 我哋都係網上放啊。咁但係 Berlin 嘅 security 好好咯，即係佢真係有 pass， 即係唔係所有人街外 即係 public 咁放，即係唔係下佢係睇得，即係又理解有 pass。明白係啦，大家明白呢樣嘢。所有 security 做得非常好。發生咩問題咧？點解會咁早都去到嗰個？去到第二個電影節出事咯，因為嗰個真係 public 放而佢個 security 做得唔係咁好嘅時候就道路啦。咁可能佢都有做，我相信一定會有做過一啲嘢嘅，但係唔係咁容易，唔係咁難去 break 你咯。即係佢哋嗰班，你知嗰班天才嚟噶嘛，要搞你嗰班，咁就唔係淨係得我對佢出事嘅，好多對佢都出咗事嘅喺嗰個電影節裏邊。咁唔講邊個電影節啦，咁最多電影節出咗事，咁係咯。咁你揾到嗰個人㗎，你後尾哇我哋即刻網上刮呢樣刮到佢係唔肯放開，佢係唔肯拉翻。可以唔肯拉翻？佢都唔係佢都唔係大陸，唔係香港，佢喺外國嘅。咁你啊，佢相反外國嘅，你拉佢唔到。因為喺嗱當時我係做緊電影公司啦，大家一早聽到智齒呢部戲，大家都其實好有期望要睇嘅，亦都覺得佢好勁嘅，會係好勁嘅。但係結果咧，上畫嗰陣時咧，我哋上啦，點解個marketing budget 咁少嘅？即係街冇嘢睇，冇billboard，冇乜嘢嘅 TV，咁你就覺得即係我哋因為你我諗導演都知啦，我哋做宣傳嘅就會預，套戲如果收1000萬咧，我就會幾多百萬嘅 budget 去做宣傳。如果我諗住呢套戲收2000萬，我就更加多嘅。咁即係話其實喺香港嗰時已經係好 sad 地覺得，你有冇爭取過㗎？得多啲啊！即係套戲其實好戲嚟嘅喎。香港係啱睇嘅，有嘅。咁你公司決定就公司決定啦。咁我哋好難講，係啊，都會嘈噶，有嘈過你都冇用啊，都冇用，唔係一定俾你嘅。咁你冇得講，即係佢哋又唔係唔做，不過係未必係咁樣投入去做咯。咁我都冇辦法，因為嗰個我哋期待值同埋開畫嗰個即係幫票房啦，同埋你上映前嗰種嘅宣傳功夫。係唔成正比嘅，呢部係好有歧視嘅。咁嗰時未你一番熱誠翻落嚟香港拍智齒，會唔會好？即係嗰個定係已經都有，即係實會有打擊嘅，實會有打擊。即係其實我講呢智齒相對嚟講，點解對於我重要就係佢對於我嚟講係一個比較 personal 嘅戲，即係我自己對於電影嘅睇法啦，或者係好自己裏邊諗嘅嘢。咁一定花咗好多心力啦。其實冇放棄過任何一刻嘅，咁你變咗係出嚟嘅結果係咁，你就實會打擊咯。係咯，雖然你話拍戲唔應該理票房，咁你拍創作嗰陣時係唔應該，即係有陣時當然唔係話自己咁一意獨行嘅，即係你都要計下觀眾嗰啲反應咁樣。咁但係當套戲自己又花咗咁多心力，亦都覺得套戲其實而家大家都證明咗同智齒喺度好出色嘅作品啦，喺法國亦都好賣座啦。咁但係。即係好似一個，但係好似每套戲都有條命咯。係啦，你諗下法國收嘅錢係高過香港幾倍喎。但係，我覺得係咪就係嗰條命就係你竟然去一個電影節，咁呢套係假如電影節㗎啦。係。但係喺個電影節度出事，即係你冇諗過呢條命係咁嘅。係啊，你咪知道咯，即係你咁樣出事，即係。亦係咯，我一路唔明啊呢樣嘢，拉唔到落嚟咯。呢個係好，我覺得公司嘅決定嘢都係好大喎，即係大家冇有信心咯。佢哋都好好俾我去黑白啦。咁你真係去到嗰個階段，突然間流咗出嚟，因為其實有啲國內，哪怕我哋係上唔到戲院啦，有啲國內嘅網站已經傾緊啦，呢個喂，我哋可以
網買嚟嘅喎，即係可以喺嗰度有回收嘅喎。係啊，但係一定要唔可以喺放啊，即係一定唔可以出事啊。但點知就連個網都冇埋。咁你貨公司係咁點咧？部戲即係我仲擺幾多錢落去咧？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又會明，所以你話我有冇講過？有講過，但係你可以逼佢幾多咧？係咪先？佢已經攞呢個錢拍呢個戲，仲要係俾你用到玩到咁，仲要搞到咁多年，係嘛？即係你，我亦都明白公司嘅立場，你冇辦法㗎。所以你好多人話啊，你彩色版其實好多我公司就係攞住去睇總公司決定。所以如果 Paco 日後叫你可能叫你幫手，可能你都會都會幫係啦，你都會。你叫我幫係跟住就命案啦。命案其實就係即係當然你講咧，就係由乃海嘅劇本研究咗好多年啦，咁樣咁又繼續係家棟啦，係啊，但有 Lockman 嘅參與啦，係啊。咁係唔係因為Mirror McAfee 所以要指定要喺 Mirror 裏面揀一個做㗎？冇嘅純粹係開頭都唔係諗 Mirror 啲人嘅，佢哋真係冇逼過，即係佢哋冇話一定要用咩。我開頭只不過都唔知係 McAfee， 冇人同我講，杜生已經有嚿錢，拍戲啦。我話咁多人，係啊，我話不如咁多集，咁即係因為真係唔多嘛，即係喂咁你我話不如我又去揾啲翻嚟，唔夠咩？我話都夠嘅 ，OK 好算啦，咁我就拍啦咁。OK 得噶啦，咁咪拍咯。咁但係冇人同我講咩，我完全都唔知係咩嘅片，因為冇需要同你導演講投資者嘅問題，所以我完全冇呢個壓力嘅。真係到後嚟係我哋揾咗好多演員到，跟住因為佢哋都係算呢個年齡層啊嘛，我咪有見佢哋咯。咁真係相對嚟講啊 Lawman 係相對係理解呢個 character 多啲嘅，即係我覺得試戲嚟講，即係 casting 嚟講。但係佢係本身好似話一個我唔識佢啦，不過好似話一個比較乖，即係同戲裏邊又係嗰種啦。唔係嗰種人就演一做咁嘅角色就反差好大，你搞到佢一出場已經係神，即係呢個身痕勿近嘅呢個人似乎你仲以為佢係兇手添嗰種嘅係啦，即係咁命案呢個名頭，我知你同阿乃海同埋阿杜生都傾咗一輪，大家拗，即係你自己覺得命案係點樣？我哋覺得唔係我信有命運嘅，但係我唔因為一講命運咧，其實好悲觀嘅，即係人個力量好少嘅，咁但係。我唔信咩都唔做咯，因為所以我覺得我點解中意乃海嗰個戲就係佢裏邊係我哋喺輸住打噶啦，即係我哋係人哋控制噶啦，但係我信有啲嘢係我哋可以自主到。其實佢係一個討論嚟嘅，究竟人有冇自由意志？究竟我哋個嘢可唔可以自主自己嘅命運？其實喺裏邊其實你可以話冇答案，當然我哋嘗試去俾啦，但係。我哋俾嘅答案意思係點都要做啲嘢，個天係有回應，我哋 that's it 噶啦，即係可能我哋唔會講到你成日好似家棟做咗都係黐線嘅，但係呢個黐線唔係你俾我，係我自己揀，呢個自己揀係好重要。可能有啲人覺得廢嘅，咪係個天令到你咁樣揀，唔係我自己揀，係我自己揀要癲而要幫呢個靚仔。如果我要幫到佢之後令我癲嘅話。咁我願意啲，我心甘情願啲，呢個係唔同嘅喎，同個天主定你咁我癲啦，我去癲係唔，我有意識，即係我有目標，我有目的去令到自己癲，係兩件事嚟嘅。所以我覺得係喺某程度上，我亦都相信命運，但係我亦都相信有自由意志嘅力量。呢樣嘢可能係微不足道，但係都有價值。嗰陣時討論嗰陣時，會唔會觸發咗阿杜生開3名咧？定係佢本身佢冇講，但係我覺得有啲。係嘛？因為實會有啲討論，即係其實佢有啲回應嘅，我覺得。即係當日我哋討論就係命運，杜生，我覺得你就算今日講嘅所有嘢，你都係喺個命運裏邊。冇錯㗎，冇錯㗎。我同乃海都啞咗，覺得冇錯㗎。但係係咪咩都唔做先？係咪咁做？因為其實銀河映像拍好多關於命運嘅嘢，我自己喺銀河映像都拍好多關於命運嘅嘢。但係我哋嚟到命案，你個命題叫命案喎。咁係咩啊？咁但係到最後乃海加咗呢一筆嘅時候，即係佢諗到呢一筆嘅時候，我點解咁 buy 乃海呢條戲就係佢嘗試去做啲嘢，佢嘗試喺銀河映像又好，嘗試喺命運呢個主題度好，佢嘗試行前半步嘅乃海，呢個半步係好難，因為太多殿堂喺上邊啦。咁但係佢嘗試都走前一步，咁我覺得我好 respect 呢樣嘢，同埋我 believe 嘅，即係乃海嗰陣時，你嘗試做一步啦。
個天會回應你，但係我都唔敢肯定，但係你做咗呢步先，你嘗試去做咗呢步，等個天係咪回應你？咁我哋睇下我哋點樣睇個天嘅啫。你覺得佢冷血天地不仁咁冇辦法啦，係咪？咁可能佢好 warm 嘅咧，可能佢喺中間都俾條路你行咧，係咪？即係荊棘滿途噶。當 Longman Last 嗰個都係荊棘滿途噶啦，黑嗰條街黑漆漆，但係太陽喺遠處喎。俾咗啲希望，俾咗希望你，但係話俾你聽唔易行。係冇錯嚇，都唔係話光明大道嚟嘅，係啦。嗱呢套就應該我冇記錯係你第一次攞金像獎最佳導演，係啦。呢個係當然我成日都話拍嘅，當然亦都唔係從第一次，唔係要追求獎項。不過好似係咪一個身份證，定係一個肯定，定係一個對你嚟講咩意義啊？即係攞咗個獎啫。即係你一定開心嘅，但係會興奮嘅，但係你係咪覺得哇我就係啦咁，我就最佳導演啦。咁我真係冇，因為其實你哪怕我第二次攞同今次攞都有一個感覺就係個戲可以好啲。即係佢未係話我會攞完之後我好拋，唔係唔攞咗唔拋入，係呢件事好值得攞。即係我未係去到咁啊！未到話係我噶啦，唔使講啊！咁又唔係，但係你覺得係啦？你覺得係呢部戲攞最佳導演啊？我覺得 OK， 我覺得應該嘅。但係即係如果即係家棟同 Longman 都連提名都冇，嗰個就最我最肉赤啦。係啦，呢個最肉赤係呢個。即係就算佢哋攞唔到，咁因為大家都同時間有最佳男主角提名都有林家棟咁啦。即係都係有一啲策略問題咯。即係我覺得。即係都有提過嘅，即係將佢兩個拆開。即係譬如我家棟男主角 Longman 男配角。係。咁可能即係你點都分薄票源嘅。即係兩個人咁，人哋投邊個先？咁啊，你又冇得兩個填晒喎。咁是但投俾一個，咁但係變咗大家諗完之後，跟住就互相都唔夠票。係。咁呢個有陣時係啦，即係攞策略問題。係啦，攞獎咁，即係話未來即係你都講過電影係你嘅名。係咪咁講？係啦，都係嘅。係啦，而家就真係完全離唔開嘅，應該係咁講。幾難，亦都唔會睇到幾長命嘅，即係都係，即係都係嘅啦。即係冇你點講啊？即係你一係就完全唔拍咯，即係死咯，係嘛？完全唔係死，即係可能係你有第二種重心啫，或者係可能係咯。即係你第二種重心都好難掉得低話。完全做第二啲嘢，唔接觸電影。我諗完全唔接觸電影嘅時候，就應該咩都唔做。即係唔知咪，即係唔係我唔係真係咁講，唔係真係要抬舉阿隧道。但係即係佢譬如佢做監製呢一個範疇，我都覺得你一個真係好古道熱腸嘅人。即係你去到呢個位置，即係其實唔係話我仲要賺多份監製錢嗰種嘅出發點啊。係其實係我如果有咁嘅影響力，正如當日老闆信杜生。係。嗰種，如果有人信鄭保瑞的話，我可以幫到一個導演去開一部戲嘅時候，係啦就做咯咁樣，有時間就做。所以呢個我覺得都係，即係你做過咁多個崗位嚟講，真正愛電影嘅。係啊，因為我成日都話，咁啊監製真係唔係我本業嚟噶嘛，我本業係做導演㗎。所以真係等於配音啊，等於你嘅演員啊，等於旁白啊。即係總之話我幫到大家能夠完成一部戲，我都唔知有陣時我會唔會搞亂佢哋，因為其實做監製係我覺得比做導演更難嘅。你唔知出唔出聲好，因為其實導演真係靈魂嚟嘅，我係輔助啫。但係你唔出聲又好似唔係，但係你見到個問題係咪真係唔講先？唔解，但係因為你係導演出身係監製，所以大家 expect 你可以出聲咯。好先，但係我驚我一出聲就變咗最唔好嘅就係我出聲就變咗我嘅嘢。你係嘛？就係最好大家互相拗咯，得一定會好猛嘅。但係你不如用你嘅嘢去 convince 我啦，因為我又唔係當你好叻，但係我嘗試去就住你哋嚟當咯，所以喺你個框架裏邊去當咯。咁所以即係鄭保瑞得嚟拍開電影噶啦。好啦，今日真係好多謝阿隧道咧接受我咁詳盡嘅訪問。如果大家中意，亦都見我哋咁辛苦做咁多訪問的話咧，希望大家留言分享同讚好我嘅頻道啦。多謝隧道，多謝晒。